我其實覺得要用一個欣賞嘅態度嘅。咁我嗯我有一樣嘢我好欣賞加拿大嘅，因為我而家喺學校嗰度工作啊嘛。咁佢哋係講緊融合教育喎，即係其實係所有唔同能力嘅朋友會走埋一齊，唔同能力嘅學生會走埋一齊學習嘅。咁我即係我都見到有個即係有個分享啦，就係咧其實有個叫做我哋一個唐氏嘅小朋友咧，咁就喺個學校入面咧。哇，其實真係好包容㗎喎，因為咧佢哋係一齊由細到大 kindergarten 一路長大一齊玩啦，一齊學習啦。我哋就算而家去到一個中學嘅階段咧，其實佢哋係好似打波咁，你都知其實嗰個嘅能力一定係有分別㗎嘛。咁但係咧，佢嗯哋同佢一齊玩波即係 floor hockey 喎，即係一齊玩嘅時候，佢會特登咧俾佢一齊參加啦。但係咧，佢哋又好似扮同佢去搶喎，但係有啲時間咧就真係搶，一啲時間咧就俾佢漏咗網，之後就等佢入到網，咁所以就等佢耶咁樣，等佢有個成功感。我覺得呢個位係我覺得好靚啊！呢個圖畫，呢嗯。個圖畫係我哋係好想期待，即